Hello，大家好。咁今日咧就想同大家嚟咧傾一啲嘅 Prism Stone 啦。咁就如果我講即係睇晒成日 Prism Stone 之後咧，咁我就講出想 change 啲咩 Prism Stone 啦。如果有意嘅話，即係如果有佢粒 Prism Stone，亦都想同我 change 嘅話咧，即係你自己可以喺個倉入面揀幾粒，即係揀一粒出嚟同我 change 啦。睇我 O 唔 OK 啦。咁就要喺下面留 WhatsApp 啦。係啦，但係而且你要講明你係用咩 Prism Stone 同我換咩 Prism Stone 啦。例如我想換和服嘅，咁你就要講明你想用咩 Prism Stone，即係你想用和服同換咩 Prism Stone，然之後留我 WhatsApp 啦。如果我話 OK 嘅話，我就會主動 WhatsApp 你噶啦。就而家講啦，係啦，咁咧我個倉咧都想同大家 change 嘅。如果有1、2季嘅 Prism Stone 倉咧，我就同大家 change 啦。咁我就會送埋啲 Prism Stone 啦，送幾粒 Prism Stone 喺入面嘅。但係咧，如果你同我 change 嘅 Prism Stone 倉咧，就入面就可以唔使 Prism Stone 啦。先講下先啦，就係啦。咁就首先買咗七色啦。咁就首先呢朵嘅七色啦，酷型嘅，即就係小杏啦、N 啦，就2粒啦。咁下面仲有一粒 Charm Stone 嘅，呢個就專嚟嘅。咁呢個就惡墮客嘅，呢個就 Nano 嘅鞋啦。咁變咗呢2粒就反轉咗咧，因為我就覺得佢就比較特別啲啦。後面就係咁嘅，呢就係呢粒 Prism Stone 啦。你買完之後呢粒啦，唔好意思過龍，就係美愛嘅聖誕裝啦。唔好意思啊，可能會亂咗。呢就係美愛聖誕裝啦。咁咧，大家都問我，咦？點解你得2粒 Symphonia 嘅？咁其實我唔止2粒 Symphonia 啦，因為最近都買咗好多粒 Symphonia 啦，但係而且又買咗一個 Symphonia 倉啦，咁係啦。但如果大家亦都有 Symphonia 倉嘅話，我亦都想同大家 change 啦，因為我寧願有2個相同嘅 Prism Stone倉，我都唔需要呢個第3季 Prism Stone倉。不過我肯定呢啲膠全部都係完整無缺，係冇爛冇點啦。係啦，咁就係眼妝啦。同埋呢個惠人嘅交響曲未進化嘅，同埋呢2粒 AKB 啦，小曲純白婚紗頭啦，普通嘅。我就聽過呢粒係婚紗眼妝，我唔知啦。呢個就可以襯到美音嗰件黃紗嘅鏈啦，第1季就係稀有嘅，咁呢個就第4季啦，即係普通 PS 啦。之後我就已經有齊晒呢個彩虹分成 set 啦。咁咧我就試過玩機台嘅，咁都唔錯啦，咁就係1810嘅。有呢個皇冠頭啦，全部都幻彩版嘅，幻彩版嘅皇冠頭啦，我要10條。之後呢粒眼妝啦，之後呢條頸鏈啦，呢個係未進化版，呢個進化版嘅。之後呢個就係彩紗 boot 啦，呢個就係黑紗鞋啦，然之後就 surprise 啦，咁就2粒眼妝，希望大家會同我 change 咗呢啲眼妝先啦。之後有蛋糕裙啦、鞋啦，下製入點嘅。3粒啦，然之後就呢個校服啦，呢個嘅天使鞋啦，人哋話係天使，我唔知啦，因為我冇睇到第3、4季嘅。就 Dear Crown 咧就3粒啦，係啦，咁就 Earth Magic 啦，咁呢個我就唔知道有冇絕版，即係有冇絕版啦呢粒就，因為第1、2季咯呢個。唔好意思，係咯。然之後就到 Melody 呢件衫咧，咁人哋就話 Surprise Stone，我都唔知啦，應該係啦。跟住就 Earth Magic 啦，唔係呢個係 Ronnie 嘅，呢個到最尾嗰層，呢一層都冇乜嘢好睇嘅啫，因為我全部啲松都好廢咯，即係係啦，好廢啦啲松就，跟住之後呢度咧就擺咗一啲品牌 PS 啦。大家睇啦，品牌 PS 啦，咁樣嘅係啦，睇完啦。跟住就擺咗1粒蛋糕鬆啦，然之後就呢粒啦，好特別嘅呢個，人哋整嘅，然之後同人哋 change 嘅呢粒就嗱咁啦。咁呢隻咧就擺第1、2季 Prism Stone啦，咁啦，咁樣嘅。係啦，咁樣嘅 Prism Stone 啦，而且呢2個都係 Prism Stone， 我諗大家都冇乜嘢好睇，係啦，冇嘢好睇嘅咋啲 Prism Stone，咁啦，因為嚟嚟去去都講幾粒嘅啫，咁啦，
之後呢度就到 Redstone 啦。又送啦，點解我會擺咗呢啲 normal 喺度咧？因為我已經有成 set 啦，所以就擺咗喺呢度啦。咁咧就有好多嘅 Redstone 啦，係咯。咁啦，有人頭啦，係啦，呢個啦。之後咧就到呢兩嚿 Prism Stone 啦。咁我就會擺咗啲咩 Prism Stone 喺度先呢？咁就我就係咁啦，嘅。係啦，咁咧就首先一格嘅 Prism Stone 咧，咁就擺我常用嘅 Charm Stone 啦，咁就3粒 Charm Stone，同埋粒 Surprise 啦，粒 Surprise 就係我啱啱嗰個蛋糕裝嘅，唔好意思啊，即係啱啱嗰個蛋糕裝啦，但係因為呢度爛咗，就費事攝入去啦，咁嘅 Surprise 啦，係啦，我就而家想講，我就而家。當我介紹埋呢啲，我就講翻，我就想同大家清啲咩stone啦，就黑沙啦、彩沙啦，同埋呢個嘅，係啦，呢3粒啦，3 stone，仲有嘅，仲有2粒stone，呢度，咁呢亦stone啦，呢個啦，之後咧就係到呢粒啦 ，surprise 嚟嘅 ，Yellow stone 啦，咁嘅。之後咧呢粒啦，唔好意思啊，呢粒就係咁嘅，即係 SR 嘅，咁好啦。咁我就而家喺呢度同大家講翻想 change 啲咩stone啦。咁就 change 呢個，如果係有純白婚紗嘅 Prism Stone，如果係有純白婚紗嘅話咧，就喺下面留言亦都可以同我 change 嘅話，又喺呢度係啱咗一啲 Prism Stone，就可以同我 change 啦，係啦。如果我喺呢度介紹嗰啲嘢，你用某啲咧，即係如果我喺呢度介紹嗰啲stone咧，你有啲想要喎，咁但係我就冇講到話我想要嘅 Prism Stone 嘅話，你都可以喺下面問我可唔可以 change 啦。咁咧第二粒咧就係和服啦，咩和服都得啦，可以 change 嘅。同埋 trunk 啦，然之後仲有啲咩想 change 咧？其實都冇乜嘢想 change 咯，我淨係想 change Manu 嗰件。呢個嘅 Charm Stone 啦，嗰件衫啦，係啦，仲有Nene 嘅 Charm Stone 衫啦，跟住仲有啲咩 stone 想 change 咧？然之後我想 change 翻偉人 Symphonia 個頭啦，同埋 Symphonia 對鞋啦，咩 Symphonia 鞋都得嘅。咁係啦，因為我啲 stone 都幾廢下啦，得呢一 set， 我諗得呢 set 大家都想要嘅啫，係咪？因為其他stone都好廢啦，然之後都應該都冇乜stone我想要咯。我想要就係Lala婚紗或者係小船嗰件原版婚紗都 OK 嘅，咁就總之係純白婚紗就 OK 啦。藍紗粉紗我都想 change 啦，係啦。最想 change 就係我就藍紗同埋粉紗冇都唔緊要，我就想同大家 change 翻呢個嘅藍紗眼妝或者藍紗頭或者藍紗嗰對鞋咯。係啦，其實我係最想要都係嚟緊第4季嘅阿立人頭 stone 啦、美愛人頭 stone 啦、人頭 stone 同埋呢個嘅 Nene 人頭 stone， 我就係想要 Nene 嗰粒人頭 stone 對鞋嘅啫。然之後美愛嗰粒我都想要啦，但係唔想要咧就係 Naru 嗰粒，係啦，睇啱咗邊粒 Prism Stone 都可以換啦。但係如果我冇講咗，你都可以喺下面問下我可唔可以換啊，係啦。咁咧，今日就係咁多啦，咁下次再見啦，拜拜。記住有嘢留 WhatsApp 喎。